倫敦今日都係風和日麗，眨下眼就危機重重啊！而勇敢面對敵人嘅就係我哋嘅英雄特務夏姆。特務夏姆，你太遲啦，特務夏姆！我嘅天氣控制裝置好快會令到倫敦水浸。#會唔會俾你得逞嘅卑鄙鼠？因為我揸住嘅係天氣控制裝置嘅控制裝置。打唔中啊，卑鄙鼠！你嘅判斷力好差喎，特務夏姆。頭先我用我嘅天氣控制裝置嚟換咗你嘅天氣控制裝置嘅控制裝置，係塊餅。點樣啊？你已經惡唔出啦！你嘅奸計到此為止啦！特務夏姆，卑鄙鼠，呢個世界係咪黐咗線啊？呢一集唔係又講啲咩平行時空啊嘛？冇錯，就係平行時空啦！我都估到噶啦，我最憎噶啦！呢個扭曲宇宙係我有專利權嘅蟲洞裏面其中一個平行時空。呢個我中意，恐怖世界。只要有咗蟲洞嘅力量，我就可以統治世界。喂，男將，呢個世界好似唔係人咁品喎。冇錯，對付特務鼠。但係首先，等我識返個新朋友先。今次係你贏咗啦，特務夏姆。咩話？呢一招真係仲卑鄙過卑鄙鼠喎！救命！救命！邊個可以救到我啊？我要有挑戰性嘅對手。結束訓練程式。對唔住啊，彭峰，當你救咗呢個世界10000次，一條鱷魚就唔會嚇到你。好啊，即刻啟動極限模式，將危險程度上升100萬倍，移除安全裝置。啟動咧。哦，你好嘛，黏食彼得，波仔你屋企點啊？好，開始啦！我真係好想揾到個旗鼓相當嘅對手啊！大件事啦！斯拉斯男爵諗住今晚闖入一劍夫人嘅蠟像館度偷嘢啊！佢想偷走嗰啲蠟像皇冠同手杖啊！有咩咁緊急喎？蠟像嚟啫嘛！啲蠟像係由絕咗種嘅夏威夷雪人嘅耳立提煉出嚟㗎，仲貴過真嘅珠寶10倍啊！唉，嚟啦！我哋係收拾男爵咧，又嚟。好好笑啊，彭峰！呢度應該有翻我嘅蠟像咁先係噶嘛？特務鼠冇咗彭峰，就好似士多啤梨冇咗魚醬同埋西蘭花。冇咁好味咁解啫。蠟像皇冠同手杖唔見咗啊！其實咧，仲喺度，咪俾佢哋走啊！男將，你唔走嘅？對唔住啊，特務鼠，睇怕今次係你要走啊，因為有佢。發生咩事啊？我諗我遇到對手啦！貓頭夜鷹、獵回忍者、綠原俠，硬係揾唔到個同嗰晚手法一致嘅罪犯。社會直機洗完啦，係特工緊急警報啊！幾型喎！咪住，係我嚟喎！我俾人舉報偷咗皇冠同手杖啊！以下落嚟係另一單特務鼠搶劫嘅片段。大件事啦，睇嚟你臭名遠播喎。我特務鼠啱啱打劫完銀行，下個目標係博物館。佢咁陽都有嘅，去博物館啦！今次真係好棘手啊！特務鼠，我要你拘捕自己啊！走咗啊！要分頭行事先有機會捉到佢啊！最有機會係乜嘢啊？我俾佢收拾啊！我哋黐住你噶啦，阿頭，今次玩完啦！阿頭，你唔好行開先得噶，我咁黑仔，好有可能會撞到佢噶嘛！彭峰，你而家要定啲嚟。有兩個特務鼠嘅，
唔通呢個係臘腸？佢係特務鼠，我係卑鄙鼠，係扭曲宇宙最邪惡嘅特工，唔怪得會咁似樣啦。佢就係我，呢集一定係關於平行時空。講得啱，你係我，但係冇咁叻嘅。睇下點先呢？咁點鬥法啊？三盤兩勝，不如我哋一直鬥落去，直到好似呢度嘅展覽品咁，變到歷史啊！犀利嘅，真嗰個一樣啲 game 都係咁難嘅。到第二階段啦，特務鼠而家唔得閒，我就趁機會製造一個巨型蟲洞，由第二個世界召喚所有最恐怖嘅怪物，係呢個世界未見過嘅。然之後我就靜雞雞走人。大友，係臘腸啊！我忙緊啊！真係險。特務鼠應付唔嚟，就唯有指意彭福啦。至於我，係啊，首先解讀你旁邊嘅埃及墓碑。咩話？冇人夠膽咁樣蝦我阿頭嘅。成功咗啦！唔知我會唔會攞到勳章咧？唔會啦，佢炒你就打俾我，我哋會好啱 key。弊啦，頭先佢係點整冧個墓碑嘅咧？真係好神秘啊，阿頭！全部嘢都發生得好快。哈哈，仲唔俾我揾到你？特務我插佢走。唔係我嚟噶，佢係嚟自扭曲宇宙嘅我啊！呢個大話靠得住啊！我都識上樹啊！係你？好快我就會統治世界，即係我哋統治世界。通常男仔都中意自己親自咁樣嘅。只係打開個蟲洞。特務鼠，我冇諗過我要親自拘捕你噶。唔係你嘅錯嚟嘅。你坐啱嗰陣架車俾我。係邊個？話你知啊，我係一個受過嚴格訓練嘅。哦，得嘅。唔該晒，係男將。阿頭，佢係由扭曲宇宙嗰度嚟嘅特務阿毛啊！我揾緊我嘅宿敵卑鄙鼠啊！不如我哋做拍檔咯。特務二人組去咧。睇下，原來係傻瓜二人組啊！我都贏過你2次啦，今次又會有咩唔同呢？今次唔係我一個人嚟咧。喂，你上次都唔係一個人噶喎。我哋合作就冇嘢阻到我哋，係咁就準備面對虛無啦！打開個蟲洞。你哋望下左邊，就可以見到隻恐怖嘅怪物。我早知令到呢個世界變成虛無咁好玩，我就一早試下啦。寫旅遊書嗰陣唔好提呢樣嘢喎。邊個叫你頭先唔提我有船呢？我哋講再見啦，彭福。咦，你攞錯咗另一邊呢？哦，唔該喎。射得好啊，彭哥！射得好，佢乜都冇做過。而家真係剩翻一個罪犯咋，但係跌落太唔是河嘅乾淨水之後，就分唔到佢哋邊個打邊個啦。我知點分辨你哋啦，就係問啲淨係得阿頭知道嘅嘢。我仲有一個名係乜嘢？唔知喎，係咪告老夫啊？唔係，係皮衣波、馬加列、華特菲。唉，
算啦，點就成日做大。做得好好啊！對唔住，我唔記得叫咩話。快係呀，真係唔好彩嘅，係時候講再見啦。冇咗你，今次我實贏唔到佢哋，撐你個人情，我唔會忘記你。總之，卑鄙鼠暫時都唔會再作惡噶啦。好啦，今集嘅神勇小白鼠又先圓滿結束啦。只不過仲有一個問題喎，我哋見到扭曲世界嘅特務鼠同埋男爵，但係彭福又喺邊度呢？原來仲有個世界可以俾佢侵略。He's the greatest, he's fantastic. Wherever there is danger, he'll be there. Danger Mouse, Danger Mouse, Danger He's the greatest, he's fantastic. Wherever there is danger, he'll be there. He's the yes, he's amazing. He's the strongest, he's the quickest, he's the best. Danger Mouse, Danger Mouse, Danger Mouse. 喺呢個世界最得人驚嘅唔係烏雲密布，而係有啲咁嘅背景音樂喺度搞震。朦朧之中，邪惡嘅氣息慢慢接近，籠罩住成個天空。原來係一架浮喺空中嘅男爵充氣飛船。哇，我好驚喎！係應該驚嘅。呢架飛船裏面嘅消除記憶噴霧，可以令到成個倫敦嘅人全部失憶啊！跟住我就會收聲啊！我講緊我嘅大計，頭先講到好精彩嘛。對唔住啊，等到啲人冇晒記憶之後，我就會同佢哋講我男爵一直以嚟都係統治者。係咪有人叫我啊？係充氣城堡啊！可唔可以入去玩啊？一定要去啦！你去揾控制台，等我對付佢哋。都話係充氣城堡嘅格鬥訓練有效嘅咧。阿頭啊，不如你睇下。小心，有陷阱嘅！一輸入錯咗，呢架飛船就會好似吹爆咗嘅氣球咁，炸到渣都冇得剩嘅。哦，咁幾好啊，阿頭！啲細路最中意就係氣球。多謝欣賞。嗱，解除呢個裝置嘅辦法就係要輸入密碼，而密碼就係唔係啊嘛，男爵，你唔執嘢㗎，搞到亂晒龍。男爵，你好，你係邊個？我係邊個？次次又係咩啊？測試顯示樽裏面嘅消除記憶氣體，只要聞一下就會咩都唔記得晒噶啦。點解我嘅皮膚綠色嘅？睇嚟男爵應該係唔小心吸到呢啲氣體啊！咪咁幼稚啦！教授，我哋要恢復翻男爵嘅記憶，咁先可以問到個密碼，然後阻止嗰架飛船爆炸㗎。啊，弊啦，可能已經爆炸咗，但係我唔記得啊。其實都有機會可以恢復翻佢嘅記憶嘅，但係就要帶佢翻去佢住過嘅地方。佢全名係斯拉斯雲綠抄，即係由綠抄嚟嘅咧。世界咁大，淨係知個名點揾喎？邊位有地圖啊？好似喺呢度嘅。點啊？係咪好熟咧？提示係你長大嘅地方。我喺呢度做過細佬。係啊，我咪係咁嘅意思咯。好，密碼係咩啊？特務鼠恢復一個人嘅記憶係要一步一步咁嚟㗎，你要對佢溫柔啲，同埋俾多啲耐性。阿頭，我識飛啊！唉，真係唔敢相信，我今日要成日對住佢。咩話？我哋係綠抄村嘅村民，歡迎你哋。你哋成日都一齊講嘢㗎？唔係，有時咧
幾好人啊，仲好熟面口添，仲有冇多啲啊？你睇下，係傳統嘅香腸節啊，一定刺激到你嘅記憶嘅。我好似記翻啲嘢啦。係我發現就真㗎，係攞個口食嘢㗎，唔係攞個鼻嚟食嘢㗎。好笑啊！真係好怪。你哋仲怪啊！唔好話我話。實況嘅香腸，哎呀！男仔，哇！你點做㗎？靠整香腸鍛鍊翻嚟嘅肌肉，客人冇事啦。好嘢，好嘢，點過低頭啊！奇啦，我又好似諗翻你啲嘢。係咩？我諗翻你，我想要多條香腸。唉，我唔會怪佢嘅，因為真係好好味啊！都未夠鐘食啊，我就已經食過18種香腸。唔知你哋有冇水飲下咁呢？冇水啊！對唔住，放鬆啲先，笑下，唔阻你哋啊！佢哋真係有啲問題喎，繼續揾啊，彭福。有冇戒奶啊？喺我哋嘅英雄遇到一班熱愛香腸嘅男爵同鄉嗰陣，一個黑影已經慢慢向住倫敦逼近啊！快啲啦，特務鼠！教授話揾到男爵住過嘅地方，可能會令佢記翻你啲嘢嘅。我揾到紅人先生啦，我掛住你啊！教授，揾到間屋之後，而家要令佢變翻好似個細路咁。教授要我哋好似湊細路咁睇住男爵喎。下午茶食得啦，思思 BB。好味啊！咦？氣上教，睇下。唔係啊，化咁大隻蜘蛛嘅。保安，揾人嚟實驗室攞啲捲咗嘅報紙俾我啊！唔係隻蜘蛛啊，係嗰隻巨型男爵啊！唔係嘛，連隻蜘蛛都驚咗。哇，彭福你喺度搞乜嘢？佢今日同香腸玩咗成日，玩到污糟邋遢啦，係咪啊 BB？邋遢豬。咁特務鼠去咗邊度啊？之後突然間冇水嘛，咁所以爹哋咪去咗攞水俾思思 BB 沖涼咯。嚇！攞水沖涼，你知唔知出邊有個大氣球，好快會嚟到倫敦搞破壞啊！乖啊乖啊，唔好理嗰個怪叔叔講嘢啦，好大聲啊佢！呢度係咪冇水㗎？好，水係唔好㗎，呢度冇水，對唔住，放鬆啲先，笑下，唔阻你哋啦。9成9肯定呢一度應該係有啲乜嘢唔妥嘅。笑，傾偈，笑。飲啖水咧。係男爵機械人呢，即係話男爵呃緊我哋啦。係咁嘅話，幸福。小心啊！男爵根本就冇失到憶。打！呢條村都係由機械人組成嘅騙局嚟。男爵係咪真㗎？嚟啦，你講啦，我哋唔會嬲㗎。你咪再扮嘢啦！我頭先見到你想襲擊彭福嘅。唉，算啦，全部都係我一早諗好嘅奸計，目的就係統治世界。你哋本來就係我嘅專長。唔制啊！我絕望啦！我為佢付出咗咁多，到頭來我又得到啲咩啊？就係傷心同絕望。喂，你睇你點對你阿媽？啊，唔係彭福。你哋太遲啦，媽媽爸爸，我會永遠離開呢度。一定要支持住啊！我哋仲要對付一班男爵機械人嘅。呢度有水就好啦。
係啦，彭福，你而家都係繼續喊啦，繼續諗下你嗰個走咗嘅乖仔喺出面孤零零一個咁。到你咁大，佢居然咁樣睇我啊！係啦，最衰嘅就係佢唔記得攞埋紅人先生啊！我冇得個仔啊！我冇得個仔啊！外開個門先，可能係我訂嗰把新嘅胡鬚梳啊！特務鼠同彭福可唔可以逃離嗰班男爵機械人，翻嚟對付坐喺男爵飛船上面嘅男爵咧？佢哋得嘅。放棄啦，特務鼠！佢點都阻止唔到啲氣體㗎啦！好快，倫敦所有人都會全部冇晒記憶，而我就可以。我真係唔中意講咁多次嘅，我會統治世界，就係咁。咪咁樣同爸爸講嘢啊！彭福，收聲！對唔住啊，老公。你都講得啱，但係你想唔想食香腸嘅？唔知點解我有啲好差嘅預感，好嘅特務鼠。你頭先真係好唔聽話，同我坐定定，把聲係頭先做過嘅嘢啦，衰仔！做得好啊，特務鼠！你而家捉到男爵，打算點樣處置佢啊？交俾我啦，上校，我已經諗到一個好嘅辦法處理嗰啲空咗嘅氣樽呢。屋企永遠最好，屋企永遠最好，屋企永遠最好，屋企永遠最好。下一集故仔簡單啲，叫特務鼠睇書，記住收睇啊！